大家好，我係阿楊。今次咧，我又再同大家拼多多開箱啦。今次咧係第二次拼多多嘅開箱，過咗年之後，因為咧實在有太多嘢咧係買咗。呼應翻上一條片咧，大家都睇到我整咗一個電腦嘅架啦。咁上次咧，我以前咧都有一個係電腦架，不過咧佢嗰啲洞板咧個尺寸唔啱，所以咧今次我又重新訂過晒一啲新嘅配件翻嚟。咁今次咧其實都好多嘢㗎。有2大3大袋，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唔同大家講咁多，咁我而家逐一同大家開箱先。我先處理咗呢個大件嘅先，因為入邊咧都有好多唔同嘅訂翻嚟嘅嘢。照一樣，超級神器，我極度建議咧，真係大家買開嘢咧，都真係要揾一個神器翻嚟。咁呢一個咧就唔會用鉸剪咁危險，因為用鉸剪開箱咧，一陣整親就好麻煩噶啦，好多嘢啊！好，第一個，好啦。睇下呢嚿咩嚟嘅先，係啦，呢個咧，如果大家以前有睇我開箱嘅觀眾咧，其實都知道咧，我買過一個keyboard 前面嘅鍵手嘅盤啊，咁呢個咧係一個升級版嚟嘅，因為舊嗰個咧用咗大概1年到，佢就覺得好扁啊，隻手咧唔係擺得好舒服。咁今次呢個升級版本咧，其實有啲咩升級咧？其實我見到佢就好得意嘅，因為咧佢係有個次級嘅功能，咁入邊咧佢係有個盒，而個盒入邊咧其實就包咗有好多清潔用嘅用品。咁唔用嘅時候咧就可以冚埋佢，咁亦都係可以放隻手上去打字都得嘅。一陣再試俾大家睇，因為入邊咧有啲係可能清理個 keyboard 啦，亦都有啲可能係處理其他嘢，但係佢好似俾錯咗顏色個喎，因為我買嘅係黑色嚟嘅喎，但係點解會俾咗白色個嘅咧？呢嚿嘢咧係幾錢咧？等我睇下先。係啦，我係應該要買黑色嘅。呢嚿嘢咧24蚊嘅啫，嗰陣時係做緊特價買嘅。好。24蚊人民幣，又係關於跑步用嘅。呢個咧上條片我咪買咗一條跑步嘅褲噶嘛，咁嗰條褲其實都幾好嘅。咁今次咧呢個咧都係一個打底嘅跑步褲。咁呢個款咧，其實呢間鋪頭我成日都唔係成日嘅，即係幫襯過1-2次啦。咁佢個質地其實好舒服噶。咁呢個位咧就特別啲，又係可以攞嚟放電話嘅，因為之前買嗰隻款咧係冇得放電話。咁今次放電話之後，其實又可能多啲 function 可以放下錢啊，有陣時你跑到好遠都可以放下嘛。呢嚿嘢咧，呢條褲咧，等我睇下幾錢先。呢間鋪頭賣嗰啲褲，我覺得個質量幾好。如果真係有興趣咧，可以留個言俾我，咁我就可以 share 翻俾大家，或者可以喺我嘅 IG， 我開咗個 IG 俾大家可以 DM 我㗎。大家留意翻呢度就係我 IG 啦。咁大家 at 咗我之後咧，就可以 DM 我。呢個啱啱開咗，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大家都會用噶啦。呢個係洗衣嘅豬豬啊。咁呢個咧係大家都應該熟悉嘅牌子，就係白貓。哇，好香喎，真係。咁呢嚿嘢咧係500克，500克其實都好多，可以洗好耐。白貓呢個牌子我諗出賣年齡啊，大家應該都有聽過啦，係嘛？呢個都係一個以前香港都有嘅牌子，唔知而家有冇？咁呢間嘢咧就28蚊，因為咧喺百佳惠康睇咧，一間要500克咧都頗貴嘅，而家都仲係。呢度，呢個咩嚟㗎？呢個薄嘅喎，爭啲薄到睇佢唔到。哇！呢嚿嘢其實好重要啊！大家睇唔睇到呢個係咩嚟㗎？開俾大家睇先。呢個咧，大家睇我嗰個用嗰個圖咧，就知道好重要啦。呢嚿嘢係我第2次買嘅。呢個咧係一個花灑頭同花灑嗰條膠喉嘅一個配件。佢平日咧，我哋個花灑頭喺上邊啦。咁有陣時咧，你個
牆嗰度咧有嚿嘢可以插住個花灑。咁咧我嗰個咧就比較貼個牆啊，所以有陣時咧你久而久之咧，佢嗰條喉咧就好容易會爆，用得耐。咁今次加咗呢嚿嘢落去咧，下邊咧就係嗰條喉啦，而上邊咧就係插個花灑。咁佢有少少弧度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唔會令到佢 keep 住嗰條喉都撞住嗰埲牆，所以就會好好多嘅。呢嚿嘢一陣試俾大家睇。其實我有買咗一個㗎，但係我嗰次咧太暴力啦，我用個大力鉗咧去扭啊，咁扭到佢花晒唔靚啊。咁呢嚿嘢其實唔貴嘅，但係又好實用嘅。我唔知大家會唔會中意。咁呢嚿嘢咧，我覺得係極度推介，所以就再次回購俾大家睇。4個1啫，4個1啫。咁呢個牌子咧叫做東旭廚房衛浴旗艦店啊。咁其實有好多間鋪都有嘅，你有需要嘅可以 DM 我。留個言話我知。哇！呢盒好大喎，哇有啲聲。呢個應該係嗰啲洞板嘅配件，我係同一間度買嘅。其實上次砌完嗰個板之後咧，冇位擺嘢真係好煩啊。好啦，呢個度晒尺寸嘅，哇好大個喎！呢個咧係一個架嚟嘅，咁呢個咧就係洞板背後嗰個配件啦。咁你當呢嚿嘢插咗喺洞板嘅時候咧，咁佢就可以食到個力。我係諗住攞嚟放拖板啊！唉，一陣終於可以處理下嗰個洞板。呢個係其中一個啦。跟住咧，我仲買咗一個白色嘅。哇！呢個仲長，因為咧呢間鋪咧，我買嗰陣時咧，佢係突然之間大減價，所以係超抵啊！呢個係1、2、3，呢個係有3個格嘅，咁亦都係有嗰個配件啦。咁你就可以掛喺嗰個洞板嗰度攞嚟擺嘢。咁你個書台或者電腦台咧就會係再大啲，可以俾你再塞更加多無聊嘢啦。報個價先。嗱，啱啱黑色嗰個架咧，其實佢大特價咧就11蚊嘅。咁我買呢一個個尺寸咧，其實都好大㗎。跟住咧，另外白色嗰個咧就貴少少，因為佢個質地都勁啲啊。咁佢就大概係24蚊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呢一個又唔同嘅，有別之處咧，其實佢上面呢度都可以擺嘢嘅。咁佢有一隻款咧，上面冇嘢擺。咁其實佢如果大家個廚房啊，你真係有個位，又可以買一啲平時淘寶可以買嗰啲鈎咧，貼喺可以搣得爛嗰啲鈎咧，照掛起佢咧，其實都某程度上可以擺到好多嘢。間試俾大家睇，我覺得應該唔錯。好，繼續啊，仲有呢個，漏咗，啱啱拎咗出嚟，忘記咗佢。呢一個咧，冇錯咧，應該係一個 keyboard 嚟嘅。咁佢係一個有牌子嘅 keyboard。我記得咧，呢個 keyboard 咧，好似係 AOC 嘅 keyboard。因為之前嗰個 keyboard 咧，我用到有啲虧虧地。得得，呢個係一個 AOC 嘅 keyboard。呢個 keyboard 咧係 gaming 嘅 keyboard 嚟嘅，同埋 AOC 呢個牌子咧，其實佢都會有出過一啲電腦 mon 嘅，我都有少少熟悉佢。睇下先，呢個都幾靚。喂，仲要咧，呢個係細聲嘅，同埋佢呢度咧最特別咧有個扭啦，你可以控制聲量啦，或者你可以加啲 keywords。呢度有個少少嘅顯示器，就可以話俾你知個電量咁樣咯。Good， 呢個幾錢咧？呢個 keyboard 咧70蚊係特價嘅時候撳到嘅。同埋咧教大家買拼多多咧，有陣時咧你第一下見到嘅時候咧，你將佢加個心落去先，你千祈唔好俾錢住。你可能擺到佢夜晚啦，可能你3、4點睇完，跟住你擺到夜晚咧11點再入去咧，你就會發覺咧，你擺喺心嗰度嘅嘢咧，有陣時又會特價，佢又會彈咗出嚟話俾你知有特價。咁到時你覺得個價錢啱咧，你先至俾錢咧，我就覺得好啲嘅。好啦，繼續得呢個細盒嘅，睇下咩嚟嘅先，應該係嗰啲勾啊、貼啊，係啦，呢度有一大抽勾。我而家個洞板咧係要買啲2.5 cm 嘅勾處理下，跟住呢一個個勾其實好抵啊！啱啱補翻啲價錢俾大家。呢一個咧都係勾嚟嘅，呢一隻勾同嗰隻勾就唔同。呢一隻勾咧，其實你直情勾喺塊板嗰度咧就可以掛住啲電線，因為我個人咧好怕嗰啲電線咧係好混亂嘅。咁呢一隻勾咧，其實你勾起咗咧，佢就會突出嚟，咁你上面就可以晾其他嘢嘅。好啦，呢一個繼續開，呢一個咧係一啲彩色嘅夾嚟嘅，都係磁石嘅彩色夾啦。咁
又我用佢除咗夾嘢之外咧，咁有陣時有啲電線都好亂嘅時候咧，咁夾住佢再黐住喺個洞板嗰度咧，就會方便好多啦。跟住咧，今次呢個係一個大佬級，縮開隻腳先，睇下呢嚿嘢，全嚿超大嚿，即係都有啲重嘅，放喺電腦櫃下邊嘅一個有碌嘅架，睇下有冇爛先，我都好驚。咁咧，我度晒個尺寸咧，就啱啱好可以放到落去。佢咧呢個冇唔係要自己砌嘅，睇下先。我平時買咧都好少會係直情係砌好晒咁樣運到落嚟，都係第一次。終於睇唔到佢出嚟啦！我諗大家都想像到啦，其實都係一個架嚟嘅啫。咁下邊咧佢就會有碌嘅。咁呢個尺寸咧，我係度好晒。呢一個架幾錢咧？等我睇下先，80蚊。最大問題其實係香港你揾唔到呢個尺寸，因為有陣時咧你想買嗰啲嘢咧係揼冚咧，其實最主要嚟講就係個尺寸咯。咁所以俾我可以揀到個尺寸係啱自己咧，我覺得真係好難得咯。同埋佢，我都覺得個質地好似唔錯。大家睇下，因為佢個深度好夠咧，由頭去到尾成40幾啊。其實喺香港真係好難買到。就算你買到咧，個闊度又唔係好啱可以擺到。咁所以今次見到佢嗰個尺寸係完全 fit size 咧，我覺得係超級啱。包裝簡單，但係因為佢可能係一嚿膠，同埋我想講咧，我聞落去佢係冇嗰啲膠味嘅，咁所以都應該都 OK。嗱，佢有4個碌附送俾大家，推拉嘅時候咧，咁你有陣時做清潔咧就會方便好多啦。除此之外咧，我就仲買咗一個掛衫嘅掛衫架。呢一個掛衫架咧，比之前嗰個更加大，而下邊咧亦都有幾個櫃桶可以抽取出嚟噶。佢咧有說明書嘅，其實都幾好。跟住咧就包咗一個手套啦，咁有6個嘅拉嘅抽櫃，同埋一對配件啊。同埋咧，我雖然未砌啦，但係咧我見佢嗰啲接駁位啊，我覺得都係唔差嘅。同埋咧個質地都好似幾好，呢度有好多一碌碌啦，有塊板啦。好，我而家開工試下先，一陣再匯報俾大家知。Yes， 因為有說明書嘅關係咧，其實跟住個說明書一步一步去砌咧，就好快就已經將佢組合咗出嚟啦。大家睇唔睇到啊？抽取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係好方便，仲掛到好多出完街未洗得嘅衫添啊！讚啊！好啦，今次咧我開箱就係咁多啦，希望大家咧都中意我今次開箱嘅產品。咁如果大家真係有啲產品咧，其實好想知道或者了解多啲咧，咁歡迎大家留言俾我，或者見我冇乜福利咧，因為可能有陣時佢冇通知我要撳入去，我又冇時間。大家可以喺 IG 嗰度 follow 埋我，咁喺 IG 嗰度 DM 我咧，咁我都會盡快去覆大家。咁今次開箱就係咁多啦，我而家都要去執翻個場，整翻好啲嘢先。咁我希望嚟緊嘅時候仲有啲嘢可以開箱俾大家睇，咁或者大家有啲咩關於拼多多想買嘢啊嘅問題咧，都可以隨時 DM 都同我講嘅。今次係咁多啦，拜拜，下條片再見啦。有中意嘅時候就 like shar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咁嚟緊都會有繼續有開箱啦，會去大陸旅行啦，會去玩啦，跟住仲會有去日本嘅片啦。咁希望到時大家又可以嚟支持下我睇下。好啦，拜。